你濕唔緊要啊嘛，講聲喺邊度啊嘛。佢又唔講喎，我嗰次好芝麻位過幾次啦。芝麻咯，你得，你攞嚟。芝麻費事，唔使攞一斤啦，屌！炸到啲香味出嚟得㗎啦。好，跟住咁樣。唔夠啦，有冇錢啊？要3斤先。係打睇到。全日咧就打12斤嘅，但係依家半日，所以打6斤。因為朝頭早你都彈咗嘛。係啊。喺朝頭早嗰個你去嗰度咯，要去多翻少少。南美多過南美啦。有紅灰啊！
咁就完成啦。一起鬧就搞掂。OK。嗱，搞掂。啊，依家出俾你。好，就係咁樣啦。Gracias.